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黃阿寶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蔬菜菜式，就勝瓜啦。咁勝瓜咧，我哋都有個別名叫做絲瓜嘅。點樣揀絲瓜勝瓜咧？就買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揸上手，唔好揸中間喎，揸後少少。跟住咧，我哋咁樣好細力得喎，唔好太大力揈落去，因為斷咗咧，菜檔老闆就逼你買㗎。係啦，嗱咁啊，揈一揈佢。睇下佢個回彈力多唔多，如果多咧，即係話有啲彈力咧，有啲彈性咧，咁呢個絲瓜咧就值得買啦。如果哇揈落去好似呢個筷子咁樣硬晒太咁嘅，咁即係證明嗰個絲瓜咧個水分就流失得好犀利啦，同埋擺咗好耐啊，或者話我哋叫做老身啦嚇。嗱，呢個菜式咧就叫做金銀蒜粉絲蒸勝瓜，咁啊話唔金銀蒜啊嘛，一定要有蒜頭啦。但係我轉頭炸嘅蒜蓉咧，會加埋2粒呢個乾葱頭落去，令到個香味咧再香啲、豐富啲。但係食唔到乾葱嘅味道，咁啊指天椒咧，中意食辣嘅朋友仔就非常之開心啦。咁我哋轉頭每一粒棋子勝瓜咧，都擺粒指天椒落去嘅，撞翻色之餘咧，個味道都好食啲啊嘛。呢個粉絲啦，咁呢個粉絲咧，我哋已經係提早1-2粒鐘咧，已經浸咗啦。咁轉頭咧就攞去煨一煨佢。粉絲咧最好就事前煨煨先，千祈唔好話鋪咁樣浸完之後鋪喺碟度，跟住咧就蒸出嚟。蒸出嚟唔好食嘅，佢個味口咧淡，再加埋咧佢其實咧就未索夠水嘅。我哋再用啲熱水，用啲或者湯啦煨一煨佢，咁先好食嘅。好，事不宜遲啦。咁啊，呢度有少少滾水，我哋加少少呢個老抽落去啦，大約半湯匙嘅老抽，半湯匙生抽。1茶匙嘅蠔油，半茶匙嘅糖，跟住少少麻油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夾呢啲浸好咗嘅粉絲落去，我哋嘅煨味啊，輕輕咁煨一煨佢。嗱，呢個粉絲咧好硬噶嘛，咁蒸出嚟咧就變咗就冇咁好食嘅，咁一定要煨一煨佢，等佢再食透水先。嗱，一見到熱水或者湯咧，佢係腍身啦。嗱，同埋我哋落少少生抽、老抽、蠔油啊。咁蒸出嚟成碟餸咧就好睇啦。其實都唔需要滾氣嘅，咁我哋啲湯熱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就攞個碗咧倒起佢啦。咁煨嘅時間咧就大約10零分鐘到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將個蒜蓉咧就係用機打，就唔係用手剁。因為而家有機咧，梗係利用機去幫手啦。咁其實就人手剁咧唔係唔得，快都要10分鐘啊。因為呢度4兩蒜頭，2粒乾葱咁計。好啦，已經搞掂啦。嗱，我哋逢係炸蒜蓉咧，個油咧唔好太滾，如果唔係咧，一倒落去咧，佢會成個鑊瀉晒出嚟嘅。油咧啱啱掂到蒜蓉嘅面頭，咁就 OK 嘅啦。咁我哋就呢個份量咧就唔會太多油啦。同埋我哋一定要一路開火，就一路攪住佢。轉嚟呢個蒜蓉咧，我差唔多夠金黃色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喺度落埋調味料嘅。咁轉頭同大家分享點樣調味啦。你見到咧，我全程係大火嘅。嗱，啲蒜蓉如果落咗油咧，係啦，安全啦。咁我哋要大火。如果中火、細火咧，有排都炸唔夠身啊，去唔到金黃色嘅效果啊。嗱，如果喺酒樓炸蒜蓉咧，搞完之後會洗一洗佢嘅，即係用喺啲蒜蓉倒喺蜜呢度。咁樣嗰個水，等嗰啲糖分咧去咁啲，炸嗰陣時咧就冇面窿啦。但係呢個好處就冇面窿啦，但係嗰個香味咧相對上係會流失好多，所以我就冇洗到。咁一氣呵成，搞完就即刻炸啦。好啦，嗱，呢個金蒜咧就差唔多搞掂啦。大家睇下，有50%金黃色咧就要熄火咯。如果再唔係咧，就會一路燃燒落去咧。咁嗰個顏色會深一滯，最大問題係蒜蓉過濃咧，佢會苦啊，係啦，熄晒火先，跟住我哋先落調味料。喺呢度4兩蒜蓉計咧，我哋就蠔油2茶匙啦，糖1茶匙，跟住1湯匙嘅生抽。轉頭咧，我會再撈啲生蒜落去。所謂金銀蒜啊嘛，淨係金蒜咧就唔香嘅，加少少生蒜咧。撞出嘅層次感咧，零舍唔同啊！
好，嗱我哋滾翻起啦，生抽啊、鹽啊，全部用晒啦。好，話事不宜遲，倒出去先。金蒜就搞掂啦。咁而家我哋將啲銀蒜，即係生蒜頭啦，擺落去。咁啊2份嘅熟蒜，即係金蒜啦，就1份嘅生蒜。生蒜偏多咧，蒸出嚟咧，佢嗰個香味啊，太過辛辣就唔好食嘅。嗱，我哋撈完之後咧，隱隱約約見到啲生嘅蒜蓉就 O K 嘅啦。譬如有時我哋整涼拌青瓜咧，大家不妨試下生熟蒜2溝，佢做出嚟嘅青瓜好好食嘅，香好多。好啦，啲粉絲咧浸咗成10分鐘啦，跟住我哋倒起佢。啱先仲係偏白色嘛，而家就偏透明啦。嗱，呢啲粉絲咪靚咯。好啦，主角出場啦，就呢個勝瓜啦。今日呢條勝瓜咧，其實要分2餐食，太長啦。咁我哋就好斬咗個下裝出嚟先啦。嗱，勝瓜咧千祈唔好刨皮刨得太多。嗱，我哋將啲角咧，將啲角去咗佢就得啦。咁下邊薄薄地刨一陣。如果刨到完全冇晒青咧，咁嗰個勝瓜就唔好食噶啦。而家我哋刨啲角啦，嗱，將啲角咧刨咗先，因為啲角咧就好硬嘅。但我哋保留翻少少青咧，出嚟個口感咧就有少少爽口啦。如果刨到全部見晒呢啲白咧，咁就唔好食。粉絲墊底，一蒸出嚟嗰啲蒜油啊，啲勝瓜啲汁咧，俾啲粉絲索晒咧，嗰個味道啊真係正到不得了啊！哇！我本人咧就好中意食粉絲嘅，所以咧就重成本啲，不計成本多少粉絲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將一個棋子形嘅勝瓜擺落去啦。嗱，我哋落蒜蓉前咧要將佢攪攪先，等啲蒜蓉咧食晒啲油先。哇！呢個好邪惡，一定要多蒜蓉先好食。有啲蒜蓉咧，盡量喺個勝瓜頂度，唔好俾跌落嚟。跌落嚟咧，轉頭嗰個一嚟賣相唔靚咧，二嚟佢呢個勝瓜吸收呢個蒜蓉個味道啦，就唔夠啦。嗱，跟住每一件嘅勝瓜面咧，我哋都俾一粒呢個指天椒落去。我都驚手震啊，所以要用個左手托住個右手，打洞插落去，咁啊蒸出嚟，唔知會唔會有啲立體嘅感覺咧？嗱，勝瓜咧就因為佢好快熟啊，粉絲又熟咗啦，咁啊勝瓜全程係蒸3分鐘就可以啦。好啦，3分鐘過去啦，哇！大家睇下，噔，跟住我哋起咗佢。嗱，如果大家屋企咧有呢個嗰啲夾咧，可以用夾去夾。嗱，咁樣就安全啦。哇！呢個豉油又唔好，好啦，蒸完出嚟啦，跟住我哋落少少豉油落去。但係呢個豉油咧就唔係直接淋落去啦，我哋就攞少少糖，1茶匙嘅糖，攞啲熱水開溶啲糖先倒2茶匙嘅生抽落去。少少麻油啦，再加埋啱先炸蒜蓉嗰啲蒜蓉嘅油，哇！依兜豉油正啊！我哋唔好淋喺個頂度，如果淋喺頂度咧撞散晒啲蒜蓉就唔好睇噶啦。我哋喺個碟邊度。金銀蒜粉絲蒸勝瓜，哇咁快搞掂啦！希望你哋中意。好，事不宜遲，試下先。哇！千祈唔好遺留咗啲粉絲啊！索晒味。嗱，蒜蓉咧而家。蒜蓉咧好嘢味，但係咧淨係食蒜蓉有少少偏濃味。我哋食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搭埋勝瓜一齊食。不得了。